好啦，今日又係玩 FIFA 嘅時間啦，係 FIFA 16。今日咧就玩呢個FUT 嘅比賽啦，不過我唔玩單人啦，我玩線上啦嚇，試一鋪啦，因為從來冇打過嘅，因為我平時玩 FIFA 咧係唔會打呢個嘅，係試下都冇放嘅，就用呢隊試下啦。咩啊？咩啊？以下球員的租借合同將在這比賽後編輯陣容嗰咁喎，咁真係阿雲拿度唔出得噶咯喎，咁我出埋呢次就冇啦，最後一次啦就唔驚，寫尋找對手中。等緊嚟啊，對手！快啲啦！好啦，係鬥呢隊嘅，咁我都就水啦，我都着呢件啦嚇。哎呀，同我撞衫啊！你想同我挑機啊？唔好意思喎，咩料啊？即將包操勁咁樣，哇包我啊！死啊！點算啊？哇！球隊默契90啊，玩咩啊我輸緊99成啦！咩事啊？我聽卜一聲嘅。從來冇試過玩嘅，但係喂，你咁樣玩我點玩啊？啲衫差唔多色嘅。我主場啊！你而家你換衫啦，就話我得唔得啊？最後一場嘅C朗。佢又好似唔係好勁咁樣，唔係喎，又好似好勁。緊要，過啊！咁都俾我鏟到，我第一次玩啫喎。緊要，繼續。哇！你追波啦，跑咁慢做咩啊？我租你翻嚟做咩㗎？企喺度做咩啊？真係，哇！真係冇嘢講咯，咁快1比0 4分鐘啊，大佬，你俾我玩耐啲得唔得啊 ？Crap！ 我直接一個人衝落去，喂過咗喎！媽大 crap 啊 ！crap！ No！ 喂，咁都得嘅咩？可以咁樣嘅咩？咁我鏟你落地下得唔得啊？哇！佢咁快冇晒啲氣啊！係咪廢啊？佢啲人？咁佢都輸。喂！咁都入到你咩事啊？補科咩料啊？又唔出嚟啊！黐線㗎！咁都入到喎！咩料啊？咁都入到喎！黐線㗎！真係黐線㗎喎！我真係啊！你好，喂，仲要爭食？你真係廢到啊！成班係垃圾，冇默契。你入多球又點玩？你入唔入到只係一個問題啊嘛。哈薩特傳波傳得咁廢 ，Vida， 哇嗱 ，C 朗又係咁廢嘅真係，夠膽你又入咗又唔玩 FIFA 啦，第2球都已經係奇蹟嚟嘅入波，有黐孖筋嘅，咁都入到，黐線。好啦，靚到夫斯基，搞掂，辛迪卡蘇啦，1比2，嗱，唔好走啊呢條數，嗱，我贏咗你咧，就真係反勝㗎啦，唔好意思啊，過嚟，等我抱下你先，靚到夫斯基，喂，過咗一個喎。喂，撲低喎我，踢出界啦！睇下我有冇傷到啊！
好多地方，喂咁嘅呢個犯規，頭先佢又冇犯規，你冇嘢啊頭先，黐線嘅都，夠膽咁射嘅，咦你真係射，冇諗過你會射入喎。快明路 ，Vida， 肥面肉，搞錯咁攞唔到，哇！嗱唔係紅啊，你唔好嚇我啊！黃人，哇咁快咧就輸緊1-3啦，真係弱智喎！佢球遠射咗入嘅，我喺度射一球啊，我入咗啊，我入咗已經係奇蹟嚟㗎啦！咁廢嘅佢哋真係廢到冇得再廢，過嚟笨，喂喂喂！費邊路？點解你唔入啊？費明路？過嚟，乖，乖啦！阿沙特，喂，哇犯規喎！喂，哇，咁都傳唔到嘅你真係，攞張紅牌俾你睇下啦，信唔信 ？Santi Cazorla， 喂 ，crap， 哇，搞錯啊！哇，咁廢嘅真係唔掂喎呢個，我以後唔玩先。如果呢鋪輸我有，廢到冇得再廢。嗱，有得嚟啊呢球！費明路，哇咁都破到你真係你邊咩龍門嚟啊？你咪食咗藥啊龍門？破唔到啦啩？咁你都破到？你幾高啊龍門？你唔好再破到啦，警告你真係。費明路，我突然諗翻起嗰場我對我朋友嘅時候，喂！哇！咁樣棘我喎，唔係咯，好明顯就係嘈到我咯，應該犯規㗎。Ronaldo， 哇！喂，12碼，喂冇嘅，喂，佢棘跌咗我喎，我射波嘅時候，咁都冇，搞錯，喂，我以後唔出 Vida，原來佢咁廢啊！一掂波即刻俾人搶波，垃圾！俾波，靚波 ，Vida。好啦，李雲道夫斯基，好啦，我哋鬥出道。喂，佢咁樣阻住我，唔俾我射波，好狗喎呢招。喂，我唔會。Vida， 哇！終於都做翻出好戲啦 ，Vida。哇！李雲道夫斯基連入2球，唔好意思有啲走音添。Yes，come on，here we go。辛迪卡蘇拿會唔會喺上半場之後追翻和咧？嗱，唔好再俾佢入啊！喂，嗱，鏟跌你，耶紅牌，係咪紅牌咧？千祈唔好紅牌啊！喂，好重要啊！呢個球員對我嚟講，黃啫，唔緊要。哇，咁快上半場完咗啦，而家又去翻下半場啦。頭先爭啲俾人搶咗波，哇！斯昂入翻球咯 ，Ronaldo， 哇！咁都鏟你唔到，咁搞錯啊！我仲諗住鏟跌你噶嘛，夠膽就傳，而家你真係傳，好大膽啊！喂，好彩啫 ，Alan， 你咪就司機，哇，俾佢捉到咯！嗱，費明路追到嘅，你肯定追到嘅。我都話咗你肯定追到啦！哇，想我，
個真係咁容易俾你拱啊 ！Vida， 哇！3-3 ，Go！ Vida， Vida， 哇！我幾驚俾佢即刻又翻波，好緊張，好緊張，一定要贏呢場，一定要贏呢場，因為啲 push。喂，佢撞一撞我喎，有啲狗喎。呢場贏咗咧，我就威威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喂！喂！嗱，費明路，同你鬥速度。哇！哎呀，我射唔入喎。喂，俾佢 fit 到先。嗱 ，fit 我唔到個啦。喂，你有冇搞錯夏薩特 ？Why you do this？ 哇！佢咁高嘅呢個，佢真係冇諗過會俾個新手磨到。哇！嗱，靚啊呢球，入到就仲靚噶啦。嗱，犯規啊，唔好扮嘢啊！嗱 ，free kick 試下揾阿C朗射添，千祈唔好高出。總之啱啱好夠入波就得啦，爭少少咋，其實唔係少少好多咯。雖然中籠，不過好過唔中籠先啦。喂，俾佢撩到個波添，死啦！大鑊！喂 ！grab， 好彩冇嘢啫。嗱，嚟到飛司機。喂！我撩唔到個波啊！我撩到都入啦，頭先嗰球。喂，追到啊！我要追啊！唔該晒。喂，好彩啫！哇，68分鐘咧，我以為88分鐘添，頭先睇一睇。Ronaldo， 喂，C朗你最後一場出嘅喎，做翻出好戲好喎。我以為我越位添，嚇死我真係！唔好嚇我啦，我受心臟病發嘅。我點都要C朗入翻球，哎呀，當我冇講過啦。佢真係冇估過，我可以咁鬼屈機㗎，嚇死我真係頭先嗰球。Ronaldo， 4-3 ，Go Ronaldo， Cristiano Ronaldo， 真係唔好意思添，唔好意思啊嚇，C朗咧嚇反勝啊！反勝喎，係喎4-3喎，我以為我輸緊添。我諗緊，如果俾對面嗰隊嘅人咧睇到呢段片會點樣咧？一定會好開心嘅啫。點解我咁講？因為佢輸咗俾我。辛尼卡蘇啦，千祈唔好啊！哇！傳到就靚啦！黑薩特，你點解唔晨早射咧？哇！佢竟然用補讚，哇死大鑊！好彩啫。GG 爭啲。哇！好過埋。哎呀！喂！我斬俾C朗㗎。真係，如果呢場咧輸咗咧，就真係 Vida 好大問題啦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佢入咗一球，就咁算啦。如果呢場和咗嘅話，贏咗咧就真係搞掂
5-3，贏啦啩？我唔信唔贏咯，我唔信唔贏咯。唔贏嘅話我就大鑊咯。嗱，呢家就贏咗啦，贏咗啦，贏咗啦，贏咗啦！喂，冇啊！嚇死我啊！補防，保住後方。呢個真係啱聽嘅。兩隊夫斯基，哇！我全部私有我話説，哇！爭少少就搶到佢個波啦。艾斯比古達，喂，俾 fake 一 fake 添。喂，兩隊夫斯基。Fida 唔緊要，俾我入多球啦！呢2分鐘裏面就，唉，俾佢快一步添，1步咋？我真係冇諗過呢場會贏到喎！哎呀，唔好意思。哎呀，我俾你入，我俾你入。我幾驚真係俾佢入啊！喂，唔好講笑先。嗱，呢場就贏㗎啦！哎，贏咗！嗱，好啦 ，C 朗咧就要走啦，因為租借已經完畢啦。係啦，今集咧就玩住咁多先啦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